直至到今日下晝4點鐘，已經證實死亡嘅人數咧係一共為151名。咁而我哋都唔排除咧呢個數字咧可能會上升嘅。而初步係辨認咗嘅遺體咧係有104具啦，亦都有39具咧係尚待辨認嘅。因為有啲嘅遺體咧已經係變成灰燼啦，所以咧我哋都唔排除咧最後咧未必能夠將所有失聯嘅人士係帶翻出嚟嘅。